間裏面有冇試過係想放棄大家？即係放棄嘅意思係，不如咁啦，我哋唔好再做落去啦，即係我哋不如，你唔好拖累我啦，我都去揾份工打啦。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啦！你又覺得你好同 Jerry 講 ，Jerry 又咁同你講，不如我哋真係唔好做，即係是但開間雲吞麵鋪咁樣。咁是但啦，好認真嘅呢單嘢。有冇試過大家即係放棄嘅時候點樣去支持？冇諗過放棄。冇諗過，大家可以想象到我竟然可以喺好遠嘅車程，我可以落街係着短褲、拖鞋，買對 speed 嘅拖鞋。跟住我係即係你想象唔到我戴咩眼鏡或者戴咩頭箍，好亂咁樣，就落街搭巴士，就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就係嗰個地方，就喺即係嗰個地方咪就係工作室咁樣咯。即係其實喺嗰段時期都算係叫做經歷到屋企人或者係朋友都仲支持緊你嘅時候，你都仲努力緊咁你都，所以算覺得自己好幸福咯。即係可以喺呢段時間唔係話太長，即係呢段時間係喺頗短嘅時間可以參加比賽，喺即係仲努力緊嘅時候，未放棄嘅時候，就可能得到咗好多人嘅鼓勵，即係所以我覺得我真係好幸福，即係我覺得。放棄，但我同佢講，我話你食咩啊？唔好放棄啊！所以我希望，即係我希望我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我嘅喜悅啊！我可以大家都一齊可以，大家可以，我想大家都好，大家都可以好咯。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今日真係喺現場呢一個外歸咧，係同可能有啲出面嘅人佢哋睇係唔同嘅，因為我哋呢度全部都係自己人。頭先咧話有幾點咧捉咗啲方方出嚟咧，咁你未講嗰幾點？都係1、2、3、4。譬如有一點係 mark 咗，喺在座呢個房間入邊嘅人係特別唔同嘅。點解咧？可能仲有啲人係可能今日有啲嘢出席唔到咁樣，可能即係，但係在座嘅人每一位都係特別錫我。因為你哋會當我好似係你哋嘅屋企人咁樣，你哋會去關心我，你哋會去問我自己你哋唔係淨係話某一樣嘢係點，但係你哋會去關心我，關心我身邊嘅朋友，亦都關心你哋大家，會問候大家，即係你哋大家都會互相關心，所以你哋真係好好啊！多謝你哋。有一段時間啦，你哋都即係遇過好多嘢啦。其實嚟緊可能會有更多、更嚴峻嘅、更多嘢要面對。你哋準備好一齊去走未㗎？準備好。其實可能唔淨止係我哋兩個，可能係呢度在座嘅所有人都準備好同我哋一齊走。其實我覺得咧，呢啲路咧，確實係好難，即係我自己都感受過，即係當然同你即係相差10萬9千里啦。即係我哋個感受係講緊嘅，即係譬如我哋都會有聽眾嘅支持。即係當我可能係咪一個媒體喺某一個媒體入邊出世嘅，去到出面去見人嘅時候，可能人哋會覺得有啲嘅有色眼鏡或者框框拎突咗嚟，咦阿咪你真誠嘅喎，咦阿波你真誠嘅喎咁樣。可能我哋去到另一啲媒體又未必有
喺新城電台嗰種嘅溫暖或者嗰種嘅尊重，呢樣嘢可以感受到。正如你可能喺某一個電視台出現嘅時候，可能喺另外一啲嘅媒體會可能對你有另外一啲嘅偏見啊咁樣，你點樣去拆解咧？聽唔明啊嘛？佢明嘅，你俾少時間佢諗啦。呢啲係現場版冇得剪嘅。其實不如我幫你答啦。其實呢個問題好簡單嘅。其實你哋喜愛嘅羅力威咧，佢係一個受正唔受壞嘅人嚟。所有嘅正面嘅消息，佢會好開心；所有壞嘅消息係入唔到嚟嘅。所以我哋從來冇私底下傾過。你個面係咪 AA 地咧？其實成日會俾人話你黑面，係冇嘅。我哋係唔覺得冇問題嘅，呢啲嘢係，所以我哋係從來冇壓力嘅對呢啲嘢。但威威對於嗰啲負面嘅報導咧，確實係有嘅。當然正面亦都好多，但係負面嘅報導真係有。冇試過因為咁樣而失落啊，而唔開心。有啊有啊。我啱啱試過，啱啱佢先講入唔到嚟㗎，有啊有啊。講咩？跟住話俾大家聽。我幫你兜翻出嚟。唔使得，講你嘅真心感受，係有試過失落啦。最唔開心嘅一段新聞，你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係邊一次？最唔開心啊！一段新聞啊！有冇？有一單幾離譜嘅，係我同阿黑嘅，因為黑唔喺度啊。咁啊，佢唔想聽啦。嗰時有間嘅啦，演唱會後嘅，咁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嗰單係關於啲咩啦。話你串佢，話你哋不和。主要都唔係嘅，因為佢好似佢扯到去好遠，扯到去淨係。即係扯到好似大家嚟睇演唱會嘅，好似，唉，算啦唔講先。等先，因為講啊，做咩啫？做咩啫？講啦，即係其實演唱會後一啲新聞啊，跟住啱啱呢排有啲新聞啊，即係嗰啲新聞係 video 新聞嚟嘅。係啊。即係你估唔到嘅喎，係啲嘢。你快啲而家喺台上作嘔先。哦，係啊，即係佢真係原來都麻麻地易行嘅，即係其實呢個唔易嘅，即係唔易行嘅。係啊，有非常之。佢話你啊！佢翻嚟啦。嗰次係咩事啊？到底話你兩個嘅記唔記得大家？咪話即係總之話我哋不和啊。跟住話我哋嘅好多失誤啊，咁令到好似令人哋支持嚟睇嘅時候，蝕咗咁樣。有賺啊！我邊有蝕啊？賺啊！頭先即係波講到啲負面嘅嘢，咁但係我相信，即係入咗行之後，其實都有啲好嘅人，或者好嘅事嘅。有冇一啲可以，即係你哋會兩個會比較記得嘅一啲好嘅，你哋遇到嘅嘢喺呢行裏？電台宣傳嘅開始係好男好女嘅節目。因為呢個。